件衫短褲再加冷氣㗎。唔使咁。我就係長衫長褲㗎。唔使準備啊！但係如果我仲係熱嘅話，我就唔會冚。仲讀緊？嗯。你排骨啊？你唔好講嘢就冇事㗎啦。嗯。攞住碗先啦。嚟，填多兩嚿。我唔要有豆豉㗎喎。冇豆豉㗎。嚟。有啊，有豆豉。整咗咪得咯，你冇豆豉唔好味嘅啦，排骨。食多啲肉啦，豬油餅。嚟呢個。眼毛毛嗰啲魚，今日冇湯飲喎，唔得閒煲喎，唔夠時間喎。點解啊？錄俾邊個聽啊 send 俾媽咪咯，同埋 send 俾姨媽咯。我想 send 俾姨媽。俾個姨媽。大姨媽。係啊，大姨媽。有邊啊？你排骨啊你？嗱。你㗎？唔係，我食咗3隻雞，1、2、3。因為咁多隻雞啊，食咗幾隻都唔頂㗎。因為咁多隻雞啊。你呢度咁多隻雞翼，你可以食4隻都得。1、2、3、4、5，我食咗6隻。好唔好味啊？即係等於平時嘅3隻。我哋屋企我哋屋企嗰啲雞翼係2條骨1隻嘅，有分上面同埋下邊，真係好大個位。我買呢啲單骨雞翼㗎嘛。單骨雞翼唔同。你講啊？好食㗎。有得單隻，咁細隻，咁就點啊？咁細隻你一次要煮咁多，咁你咪好快用晒。唔知你講乜？我都唔知。誒5月同埋6月你訂飯就係點啊？訂飯。我哋送飯。邊個送飯？我哋都唔係送飯，我哋帶飯。喺度帶飯。食多一隻。咁我哋要公平每人食6隻，因為黃師佢哋食咗6隻。我想第6隻咯喎。OK，我而家第4隻。跟住食嗰啲要最快，最先食咗嗰啲先啊。不飯食我仲想食10隻，我仲想食多10隻啊！